Hello，大家好啊！家輝講錶啊，今日又想同大家講下咩呢？咁樣，如果今年嘅年頭啱啱開始啦，咁小弟咁買咗兩隻錶啊。咁如果有留意我嘅片呢，都見到啦，買咗呢一隻係精工啊，佢呢隻呢 Kinetic，咁呢隻錶呢，都出咗好耐㗎啦，應該咁10零年應該都有㗎。咁點解會買佢呢？因為佢真係停咗產，咁同埋加埋啦。如果你買一隻有牌子嘅錶，你又知你停咗產，但係你又見到佢全新錶，運作正常，咁我覺得佢有一個幾好嘅折扣，我覺得 OK 啊。加埋有時我哋玩錶，點解好多朋友都話啦，中意玩啲 NOS 咧咁樣，你會揾翻佢呢啲保養俾你。見到嗱，你睇下，咁個盒我就唔攞出嚟呢個盒，因為我都就費事，佢盒都溶晒啊。因為真係 NOS 嘅錶，你見到佢又俾翻個證書呢啲我好似個古董咁樣，有時覺得幾得意咁樣，係嘛？呢啲保用卡，成張喺度，你睇下人哋呢啲擺到內度咁樣，保用卡 NOS 嘅錶啊，呢隻個印都冇啊，冇填 number，咁呢啲真係全新錶嚟噶嘛 ，NOS 噶嘛。咁你要發覺佢唔會有啲咩什麼話低咗有幾多日期啊咁樣，仲有咩人哋保養2年明明，咁你話得翻1年咁你話俾我聽你 NOS 我就唔係咁信噶啦，我哋就信呢啲。嗱，俾埋個保養卡你啦，有問題攞翻過嚟俾我幫你搞啦咁樣，你去攞翻去都耐噶啦，佢又幫我跟進咁樣，係咪？咁有時呢啲老友都話啦，得㗎啦，你攞過嚟啦。我哋呢啲買慣熟慣，知你唔係啲亂咁嚟嘅人，係咪？最緊要我哋呢啲其實老老實實，最緊要隻錶玩企企理理咁樣，真正嘅 NOS 成隻錶攞翻嚟攞上手嘅時候睇過晒啊，完全冇嗰啲古靈精怪嘢，又話嗰度一點塵啊，呢度一點花啊咁樣，佢又冇嘅。呢樣嘢係最緊要嘅。咁啦，另外啦，呢隻山道士點解會買佢呢？咁樣，因為山道士如果上年有行過標展呢，都發覺原來山道士俾印度朋友收購咗啊。而家出嗰啲山道士呢，都係用咗個 Miyota 機芯。咁呢一隻呢，都仲係用緊 ETA 機芯啊嘛。變咗冇呢隻潛水款啊。之前冇買過，原來好多都要我買咗，原來冇買過噶嘛。見到又買翻隻嚟玩下啦，係咪？又係特價，最抵玩啊！玩呢啲，睇下啦，係嘛？成隻錶呢啲又係本書俾你，都唔使吸引，冇話幾時低呢啲。今上你買隻新錶咧，佢唔會同你低咗落去，冇意思嘅。佢都一低得嗰啲就其實已經係可以咁講。多數都係用過，因為我哋呢啲唔係勞力士雕陀嗰啲專門店買嗰啲，係咪？人哋唔理啦，總之你決定買，即刻同你低咗佢，即刻收錢。你冇戴過都好啦，咁呢啲就你嘅事，係咪？總之嗰啲就一定低眼嘅。你啲買二手錶嗰啲行情都知㗎啦，買嗰啲錶炒錶就咁好似啦，玩呢啲好簡單。就貪佢咩？嗰個山道士有翻佢應有舊底嗰個韻味喺度啊，叫做呢一個啦，黑圈頭15分鐘鋁片呢度就整翻個綠圈俾你。個夜光咧就有帶少少夜光嘅綠色，但係佢都係夜光又係綠色嘅喎。有翻個中文嘅星期六幾得意啊！同埋有時睇翻啦，有時懷緬翻好似呢啲咁嘅錶帶咧，有時幾得意嘅。呢啲薄橋，有時我哋自己買錶都係嘅，厚橋有想有隻，呢啲薄橋又有翻有隻，即係好似見證翻個
有時歷史咁樣咯。就算我哋有啲買啲舊精工呢啲帶啊，係啲好似啲片帶咁，覺得幾得意嘅樣都咁啊。所以有時儲翻隻呢啲錶玩下啊，喺特價裏面買翻隻，我覺得可以保存翻啦。咁呢啲你又唔會話好入肉嘅，但係人哋真係一個俾翻個瑞士嘅 ETA 機心理，咁啊打折扣，咁啊又可以撐喺小店，所以變咗啦。玩錶啊，有時我哋都係嘅，去鋪頭又好，邊度都好啦。你真係揾錶，如果佢同你講啲 NOS 啊，我哋成日都會講噶啦，唔使講噶啦，人哋呢啲話俾你聽啊，呢啲證書啊，呢啲書仔，咁有得俾你，你中意儲嘅咪儲翻本咯，係咪？你覺得冇需要嘅，你咪自己唔要啦，咁啊，或者掉咗佢咯，就係咁樣咯。咁啊，所以今年啦，1月份應該都係玩住呢兩隻先啦，因為相信嚟緊都仲有啲好嘢買下嘅，係咪？好似呢幾日我都係咁推介人哋買羅西尼咁樣啦，因為佢性價比真係好高，所以都冇計嘅，又落去幫手下，又見到呢幾日啦，好多時都見到多標友啊走嚟捧下場，支持下小弟咁樣啊，等我可以幫下啲老闆手啊，幫佢推晒啲貨，佢唔賣晒嗰啲貨，佢又唔會再有新入貨翻嚟，係咪？咁我都係想玩多啲新嘢啊，梗係幫下手啦。咁啊，大家落嚟幫佢清咗啲貨去嘅時候，睇佢嚟緊佢有啲咩玩嘅時候，又再揾大家去研究下咯。所以就係咁樣啦。所以今日記得啦，我哋真正嘅 NOS 手錶就係好簡單、平靚正啊，買啲揾唔翻嘅，唔好玩啲擺咗喺度4、5年啊嗰啲現行啊，仲有得買嗰啲啊，成日都係咁樣，就係咁樣咯。好啦，咁多口咗啦，唔講啦，好，拜拜。